你就已經睇到你轉緊㗎，你明唔明啊？係嘛？嚟！佢係負責後面㗎嘛。我喺度 ready 啊嘛。有人啊！佢自己你行緊去有。好，右邊房啊？係，我哋嗰邊個房仔，左邊嗰個房仔。左邊房仔。係啊。高台有人。高台嗰個見唔到啦。即係説法嘅。有人。輪仔左邊通道有人，尾盡頭。尾啊，細佬，尾啊。好遠㗎。差唔多最尾啊。你右邊未見到人啊？未死，打走咗。右邊未見到人。宿舍啊？左邊最少3個。打出去宿舍啊！橙色碌嗰度。你上去睇住啊！呢個你可以當半死位嚟喎，你半死位嚟喎呢個。要兜就兜後面，或者衝過隔離啊嘛。點衝啊？掃射啊！咁掃咩射啫？有冇人啊，蘭仔？有。咩位啊？我呢個位見唔到。又係頭先最尾嗰度啊？係啊。傑仔啊！唔好趌高塔啦。Wilson 打唔打到啊 ？Wilson？ 兜後面走。睇住阿蘭，小心佢把黑色點咪擺見到你隻腳，係啊，佢會見到你隻腳，佢睇住啊，應該未到，冇咁近。離開咗。喺邊度？喺邊度？右邊啊？見到。幾多白到啊？細佬小心啊！去咗中間啊！中間。正我抽獎我最行啊，最在行啊！你非洲人嚟喎。成日搭沉船咯。今次唔係我搞㗎，唔係我抽㗎，邊個中啊？邊個中啊？10號開始。10號邊個？電話係52222146。好嘅。靚仔。追咗一次啊！要 guess 定要打？係 guess。guess。係啊，03。3號609732三。要 guess 定要打？2定25啊？是打啦，收嚟打中嘅啦。2咯。我有啊，不如要氣啊！你要 guess 嗰個啦。都係㗎，你中意啊？
我好多啊蛋。我包蛋係一個 gas 啊！你唔抵喎！你唔抵喎！你唔抵喎！嚟啦！好。4號54。牛面。冇。54。P.F. 要 gas 定要蛋啊？有好多蛋。係啊。咁 gas 啦。因為你2.5你都唔啱用啊。我唔啱，唔係都真係攞嚟倒落你嚿嘢嗰度，然之後。咁冇晒啦。仲有一支啊，拎緊。好，今次3個名額收晒。好，跟住。買飯。5、4、3、2、1，遊戲開始，Go Go！嚟啦！誒，呢個應該用唔到嘅。我冇嗌嘅，我殺咗個。高台一個啊！前面一個。走咗喎。見到。金城。房仔。講咩房仔？捲呢佢啊！我掟唔到啊！俾我。未扭。頂上面啊！係啊，領上面。另外一面。左邊房仔，左邊。佢可能匿喺個桶，佢應該匿喺個桶後面啊！小心高台有人啊！你人嚟啊？冇喎。係啊，走得。文仔咧？自由！冇氣！入翻嚟啊！你呢度係咪打緊啊？唔係，佢走去擋。應該高台嗰個方向啊！高台啊，應該。標神睇唔睇到高台有冇人？有人高台個。係啊。喂，電腦，正前格仔水馬。高台右邊嗰度。睇住，電腦喺呢度水馬啊！呢度水馬，睇住。誒，死咗！綠色桶後面睇住，直落。綠色桶後面呢度角落頭。我呢度望直路綠色桶啊！睇住。高台，落咗嚟，去咗左邊。
呢邊啊，呢邊啊。哇係！死！教你先。教你啦！教我。靠你啦！點我？兩個頭出嚟。三個。三支長嘅點㗎？416嚟喎呢個原來。大佬。正嘢。我就話可惜今日416冇嚟咯。係咯，見到有個喺度撐場嘅。今日有多個手遊拉又。冇啊冇啊，你玩咯。得個咋？就咁掟我鳩掟出嚟咯。擰咗先，個頂度。領咗啦，領咗啦。我領咗啦。係啊。跟住你而家拋出去啊？係啊。即係將個紙白攞爆咗掟嘅。咁到時一領就掟出去。係驚嘅今日。記得執翻喎。靠你啦！係啊，執到咪執。唔係你記得喺邊度掟都得嘅，你記得喺邊度執大個位置咯。打工嗰時執唔到啊嘛。冇問題，教你啊，最後咯變翻出嚟。冇啊，都係得翻。我得翻夾半咋。我攞3隻夾俾我。冇理由靠我㗎。冇理由靠我㗎。3隻夾喎。冇理由靠我㗎。你一隻夾45飛我一隻夾。橫掂都要清槍啦，俾晒佢啦。好人多。我哋係萬歲衝鋒啊！衝鋒係咯，都係得一場咯。屌，跟住識咁即係講開一場啊！10飛唔開啦！屌啊！High cap 咧，最好慣性着咗個 safety 佢。如果唔係，你好似頭先咁會打腳㗎。係啊，打到自己。你一總之一掹手指公擺上嚟撳低，一開槍。衝唔衝啊？衝啊！衝啊！佢哋可能都衝喎。我衝左邊。仲死一齊死啦！係。